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家好網台，我係 Eric。Location，地區呢個 saying 呢，其實差唔多成100年前都已經開始講噶啦嚇，即係有啲話啲 print material， 1920幾年有啲 article 已經講 location 啦。咁其實呢樣嘢呢，係即係對地產界，即係其實唔止話加拿大啦，全球都係咁講啦嚇，即係你係最緊要就係地區，就一定要揀啱個地區。咁其實而家今時今日係咪真係地區係最緊要呢？嗱，譬如如果你話係講貴價區嘅，咁始終呢，即係有啦，即係譬如你話多倫多最貴嘅區就喺呢個即係 Forest Hill 啊、Rosedale 啊、Bridle Path 啊嚇。咁你即係 Core Toronto 係呢幾笪啦嚇，或者係即係你譬如嗱 North York 某啲區都好貴啦嚇。咁如果你話係計埋即係譬如你話喺Halton 啊、Oakville 咧都有啲幾千萬嘅屋嘅區又有。咁你喺北面，你喺 Richmond Hill 啊、Markham 啊，譬如 Devil's Elbow 啊，咁有啲拆咗有啲笪地好巨型嘅，咁然之後即係起過啲即係成2萬幾尺嘅，可能又有，或者你去Rural Richmond Hill 嘅嗰啲又係咩5個 acre 嘅 lot， 咁然之後又係拆咗起過，即係好似成間城堡嘅，咁又係幾千萬又有。咁所以你話即係咁樣嚟講，咁嚟話 location 咧，咁就係即係講富豪區啦。咁如果你話譬如你話係普通人嘅，即係你譬如係一間普通嘅獨立屋又好，或者係 townhouse 啊，或者係 condo。咁你係揾一個區係可能或者係要保值嘅，或者係個升值潛力係喺度嘅嚇，或者係即係安全啊嗰啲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個即係即係可以即係講話 location 啦嚇。不過我覺得就係譬如你話以前即係成100年前，佢點解話即係可能某啲區就你唔好話求其揾啲區啊，你可能淨係得幾個區係好，咁就一定要揀嗰個區，或者係咯，即係你最緊要個價格咧都係 based on 個 location 啦。以前可能就係呢樣嘢係好緊要，而家咧我覺得即係都係緊要，不過就唔係話局限於一定係即係嗰幾個區，即係 within 譬如喺一個好即係譬如好 core 嘅地方。因為而家同以前就唔同，就係咧，譬如你話係遠少少嘅，佢哋譬如可能啲設施，佢哋有啲好嘅 attributes 啦，即係個好嘅 location 有，佢哋可能遠少少都有。咁所以其實你 define location 咧，我覺得其實係要睇佢哋而家嘅 criteria 有啲乜嘢嘢係令到嗰個區係即係 classify 一個好區。咁我覺得第一樣嘢最緊要，即係話如果你話係講係一個好嘅區咧，就係安全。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就算個區點靚，或者係即係啲地點大啊，或者係點方便咧，如果你話係好即係又有槍擊案又成周不時，即係有啲即係嗰啲毒販又好，有啲係精神病有問題行嚟行去啦，然之後可能有好多啲 crime 啊，有啲謀殺案咧，我覺得你點你嗰個區都唔會好噶啦，所以我覺得安全係第一嘅。咁所以我覺得你話係啲好嘅區咧，我覺得就即係最緊要係嗰個安全程度夠高。咁你話係咪完全冇 crime 咧？我覺得就冇可能。因為你話譬如即係 Richmond Hill 啊、Markham 啊，即係 traditionally 係叫安全嘅地方咧。近呢一年零都其實都唔少，即係呢個入屋爆竊。咁其實治安嚟講，整體全多倫多其實係好似都唔係咁好啦，即係近排嚇。咁所以即係你係咁多區嚟講，總之你唔係話真係最差嗰啲，或者你係叫做好啲嘅區咧，我諗即係呢個係起碼即係一個 requirement 啦。即係如果你係想揾一個好嘅區嚇。咁除咗安全，我覺得第二咧就係嗰個生活嘅配套，即係嗰個方便程度啦，即係你附近有啲乜嘢嘢啦，即係譬如你係可能揸車，或者甚至你行路可以行得到去譬如買餸啊，或者去銀行啊，去啲餐廳啊，甚至係譬如有啲係方便啲嘅，就可能或者成個 mall。不過就係咯，即係呢樣嘢，我覺得有時會 conflict 少少 with 呢個即係安全程度，因為通常如果你話太雜太多呢啲咁嘅嘢咧，可能嗰個區咧嗰個
安全程度可能未必咁高嚇。咁所以其實就係啱啱有一個 balance，即係有大部分嘅嘢需要嘅有晒，不過又唔係集到話好多人，即係嗰個密集度好高，咁咧就係一個即係一個 perfect balance 啦嚇。咁所以嗰個配套啦，同埋加埋即係譬如你有冇啲 parks 啊，可能或者帶啲狗啊去嗰度即係行下，或者係有啲 community centre 啊、skating ring 啊，或者 swimming pool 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生活嘅即係 lifestyle 嘅嘢，係如果係好近喺附近咧，咁又係一個好嘅criteria 啦。即係如果你話係一個地區嚇。咁第三咧，其實我覺得呢樣其實即係都唔係話第三，其實視乎你即係你係譬如係咪一個 young family 係有小朋友係要讀書嘅，因為我覺得校網咧其實好緊要嚇，甚至可能或者對某啲人可能係第一添，即係可能仲緊要過呢個即係安全程度，因為譬如有啲即係譬如你話 Fraser Institute，佢每年都會rank 邊啲學校係最好嘅。咁如果你嗰個區咧，即係你小學同中學咧都係即係 high ranking 嘅，咁你個區咧就自然係即係好多即係啲有小朋友啊嘅人係想喺嗰度買屋啊嚇，咁喺嗰度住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又係令到即係你話譬如 location 咧，就係嗰個 location of 即係有冇一個好嘅 school zone 喺度啦嚇。咁另外有啲乜嘢係緊要咧，就係呢個交通嘅方便程度啦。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唔使話要係好近呢個 call centre 啦嚇，不過我覺得緊要嘅就係近呢個 major artery，即係你譬如係好快就可以去到一個譬如highway 嘅入口出口咁樣啦嚇，呢樣嘢係緊要嘅，我覺得嚇。如果你話係即係好即係要行一大段先去到，譬如404或者係401或者407，我覺得咧就始終係會爭少少嚇，因為其實都有啲人咧，即係譬如你話揀 Markham 嚟住，因為其實 Markham 都好大嘅，咁佢諗住買 Markham 可能或者平少少咁去東邊啲嘅。咁佢發覺可能佢日日都要上呢個404嘅，咁然之後佢喺嗰度，咁你要揸翻過去404。雖然你話譬如都有幾個 option 啦，即係你喺北面，即係 Major Mac 啊、Elgin Mills 啊或者16啊，不過16開始就應該會多塞啲啦嚇，或者 Highway 7更加塞啦嚇。咁你喺嗰邊東面行翻過嚟啦，其實你每日個 travel time 其實都會大咗一大橛嘅嚇。即係如果你話係好即係東邊啲嘅，即係譬如你去到 Ninth Line 啊嗰啲咁樣啦。咁所以就係啦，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一個區，即係要除咗配套啊、安全啊、校網咧，就另外就係嗰個交通嗰個 artery close to the artery road，即係啲highway 係即係快去得到佢哋嗰個entry point 啊。最尾想講咧就係嗰個區嘅聲譽，即係佢個 reputation。即係如果你話佢即係 fulfill 咗好多呢啲 criteria， 不過佢始終可能或者個名氣唔係話特別好，可能以前某程度上即係有啲嘢可能令到佢有個 bad reputation 啦。咁其實咧都爭啲嘅，因為講真，你嗰個區咧即係講緊話個 desirability，即係想唔想買個物業喺裏邊咧，好多人都會話嗰個即係都好想知道嗰個區嗰個聲譽好唔好。嗱，某個 example 啦嚇，譬如 Scarborough 其實又方便啦嚇。咁完之後又即係交通嗰啲都 OK， 幾方便下，即係尤其是你話係近，譬如 4-1嗰啲啦，同埋都有啲幾好嘅學校嚇，又方便，同埋都有啲係旺中帶靜嘅區啦。咁不過都係譬如因為 Scarborough 以前好似有啲即係connotation 係覺得好似話始終都唔係話係可以有一個貴區咁樣啦。咁所以到而家嚟講，即係因為佢 Scarborough 可能某啲區其實係即係只係一小 pocket 嘅啫，係譬如啦罪案率係高啲，不過就好似搞到成個區都覺得話係好即係好 high crime 啊，成其實唔係嘅。不過就始終有即係有好多人係覺得係呢樣嘢，即係所以
即係價格嚟講，Scarborough 比起譬如你話 Markham 啊，即係只係 North of Steel 咧，可能譬如 equivalent 嘅物業啊，同埋可能個配套可能仲好啲添嘅，個價格咧就始終係冇話譬如 Markham 咁好嚇。咁係咯，即係所以呢樣嘢就係啦，即係你嗰個聲譽、個 reputation， 有時如果你話係即係可能即係好多或者人 consider 係始終話冇咁好㗎嗰個區啦，咁嗰個都會令到你即係即係如果你話要揀一個 location，咁你都要真係要諗下呢一方面，即係如果你話我唔 mind 嘅，然之後呢個價錢 OK 嘅，咁咪揀咯，即係 OK 咯吓。不過如果你話係個價格差唔多嘅，然之後你另外啲嘢個配套都差唔多嘅，咁咁啊，梗係揀嗰個 reputation 好啲啦，或者甚至可能貴少少，你都或者係會揀一個 reputation 會好少少，因為你未來嗰個升值潛力會好啲吓。咁係咯，因為譬如你有時即係譬如話俾人哋知我住喺邊度啊，咁然之後譬如即係有啲人係覺得哇呢個區已經好區嚟咁樣，咁所以即係始終都有呢個impact 喺度嘅。同埋你話你唔 care 咁 OK 一件事，不過講真你話即係未來嗰個即係升值潛力啊，同埋嗰個價格咧，我覺得係點都會有啲影響啦，即係嗰個地區嘅聲譽吓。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download 我哋個 apps 喺 Apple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然之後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同埋試下我哋個 evaluation tool，多謝大家。